射咪嚕塞啊！射咪嚕究竟係咩嚟㗎？點樣塞㗎？啊！個鑊燒窿晒都冇有怕，以後有佢咧就唔怕咁巧會燒窿啦。仲有最健康、最原始嘅煮食方法，就係游水咩都唔用嘅炒飯啊，得唔得㗎？想知啊？即刻開始開心大發現㗎！為了靚靚，我係要照鏡㗎。喂，整鬼你啊！邊度閃出嚟啊？嚇死人咯！真係。做咩？原來都咁貪靚嘅咩？係咁做幕前，你梗係過啲義勇啦，保持最好嘅狀態㗎嘛。咁你就係咪先啊？不如醒少少 tips 俾小弟啦。見你都幾乖仔啊！講個秘密俾你知啊，其實你要靚啦嚇，就係要有脫毛嘅習慣啊。脫毛唔係啩？咁你脫邊度㗎？你知好啦，唔好講俾人知啊嚇！哦，係嗰度啊？嗰係啦，係啩？唔係咩？我示範俾你睇㗎。弄啊，整一次俾你睇下啦。好，好易啫嘛嗱，屋企都有嘅呢啲。哇，係好大陣仗喎！哇！大發現啦嚇，原來阿神會線面咁貪靚㗎嚇！冇，有粒瘤甩咗啫嘛！咩面試咩試面？釘樓係啦，喂，呢度釘樓喺度穿緊針啊！你唔使呃我哋啦，你明明咧就喺度線面係嘛？唔怪得佢啲皮膚咁靚啦，咁容易上粉啦。都無可厚非嘅，因為成日要化妝啊嘛，咁多啲塵啊，呢啲咪刮咗落嚟嘅。喂，咁唔好收埋啦，仲有冇其他可以方法脫毛啊？講嚟聽下啊！咪膠紙咯，唰聲咁搣落咯。有冇啲唔痛噶，哥哥？或者睇下可唔可以麻醉針咯？可唔可以好似我哋男仔剃鬚啊？係啊，剃走啲毛都應該得㗎喎，會有生越粗噶。喂 Angel 啊，而家我見到咧有好多即係話可以激光脫毛噶嘛，都幾百蚊一次，又唔係太貴，都可以試下喎，係咪啊？多謝你，係咪幫神我啊？幾百蚊一次？喂，唔係啊，仲有一個方法，你學阿 Vian 咁樣啊，即係情緒唔穩定啊、抑鬱啊，就自動脫毛咧。我最近咧喺街嗰度咧見到一個好得意嘅產品喎，咁咧呢一個咧亦都係可以幫助脫毛。咁我哋以前咧就傳統方法，你唔好嘈住先啦。傳統方法就用蠟啦，或者係激光啦。呢一個咧係用光學原理咧去幫你脫毛㗎。好啦，咁我呢一度咧就有部機啦。咁首先咧就開着佢啦，然之後咧就將個力度咧就較最細先啦，因為你第一次做啊嘛。我哋揾 Angel 隻手嚟試下。你係做咩原理？光學原理。光學原理都要啊！光學原理乜嘢啊？原理大佬。冇事㗎，呢個好安全㗎。其實咧係準備㗎，冇嘢要準備嘅。其實咧就唔需要戴一個太陽眼鏡咧都可以。你好勇敢啊！我冇事啊嘛，我知道。咁啊，首先你就將呢一個力度咧校到最細先啦。你初第一次用。佢因為佢啲毛都少啲。係啦。好啦，我就試一試咯喎，預備啦喎，預備啦喎，一、二、三。點解閃咗燈就會脫到毛咧？原因就係健康大發現，光學脫毛。一般美容院用嘅激光或者係彩光脫毛，都係利用光學脫毛技術，以選擇性嘅光熱分解為依據嚟脫毛。而呢個澤光脫毛同佢哋都係好相似㗎，都係利用毛髮嘅黑色素會吸收光能呢個原理嚟到脫毛。呢種澤光都可以破壞毛囊，令到毛囊唔再生出毛髮。光學脫毛雖然方便，但係都有需要注意嘅地方㗎。另外，皮膚敏感同曬傷之後都不宜脫毛㗎，因為暴曬之後，皮膚嘅黑色素會非常之活躍。由於激光同彩光嘅光波較長，需要專業人士控制，而澤光就較為短。而且呢個澤光儀器有膚色探測器，所以喺屋企自己用都問題唔大㗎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簡單啦。你唔好喺
喺度抄襲人哋嗰啲科技啦，嗰啲 AA 貨。咁都得㗎。咁啊，講下啦，其實咧人身上面嘅毛髮咧有生長週期啊，分開3個階段嘅，分別咧就係呢個生長期啦、退化期啦，同埋呢個靜止期嘅。咁而每個階段咧就係有6至8個月咁耐嘅喎。每個月啊，咁即係話你要成功脫晒毛嘅話咧，大概係需時係2年到2年咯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其實你去美容院都係要咁上下咁長。即係唔可以心急㗎嚇，真係要需要一段嘅時間。所以話咧，呢個世界上咧就唔會話有醜嘅女人嘅，只有懶嘅女人啊先至會醜嘅，係。勤力啲啊！係。為了靚靚，我會努力，我會堅持，我會發奮向上，我會扮靚，會嘅事業。呢個係我攞嚟介紹俾大家，即係等我借俾你㗎。你望下我，你望我真係好需要，我真係好需要。喂，嚟啦！有打㗎！嗱，你睇下呢個明姐會偷咗呢部機啊，所以證明呢一個咧光學脱毛機嘅小發現係成功嘅。